好啦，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我考車牌嗰一間嘅 registry，就係呢一間啦。咁點解嚟呢度咧？因為咧，其實我今日咧就要同 K 太去實習一下去考車嘅路線。OK， 跟住之後咧帶大家睇嘅考車路線咧，並不一定係等於大家會考嗰條嘅，但係確實存在嘅。個原因係咧，我喺考路試之前咧，我係嚟呢一間 registry 度咧，跟住其他考生或者考官啊去行過嘅。咁我跟佢哋兜過3至4次度啦。咁用 Apps 記錄低咗條路線，咁就希望可以幫到大家。你哋考路試嗰時咧，會經過啲乜嘢路段啦？但係再戴多次頭盔啊！並唔係100% 等於你考嗰時啊，只不過希望提到大家考試嗰時需要注意啲乜嘢啊，同埋略睇下啲路況啊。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你想實習一下嘅，你都可以跟我呢條路線行嘅。咁我就會 keep 翻個圖喺度俾大家睇一睇啦。咁我哋唔好講咁多啦，我哋出發先啦。咁我哋就去片。好，咁上到車第一樣嘢就梗係安全帶啦。通常咧，阿 Sir 咧就會喺或者考官啦，通常考官咧就會喺佢上車之前咧就嗌你左右燈啊，嗰啲熄路燈啊打啊，如水撥啊嗰啲，佢就會嗌你做噶啦，死火燈啊咁樣。咁跟住你就照根據佢嘅指示做就可以噶啦。咁通常咧泊車咧喺加拿大習慣就係車頭入先嘅。咁理論上你架車都係車頭入先嘅，所以當佢上到車，你開始啦，你就係要褪後出啦，褪後。咁記住，有車冇車好，夾硬都要望下嘅。咁啊有後波鏡頭，當然亦都可以望啦。咁但係都唔好忘記咗你個頭需要移動，呢個係好重要嘅，佢會 challenge 嚟嘅。因為好啦，咁就出去啦。咁喺我哋而家身處嘅 Registry Direct 咧，第一個考驗位就係出呢個市場嘅停車場嘅位啦。因為大家應該係見到咧，呢度其實屬於兩條線嚟嘅，右上左落。你要留翻左邊嘅位俾入嚟嘅車，意味住你右邊會好貼出邊有個角落頭嘅。咁嗰個角落頭咧，其實你嘅尾轆一碌咗上去咧，就 fail 噶啦。咁所以咧，呢個位係出呢個市場最大嘅一個挑戰嚟嘅。咁而家冇乜車啦，大家出到去越慢越好，車過到一半啦，先至好扭右，跟住你個尾轆就唔會碌咗上去啦。但係大家見到畫面呢個其實都可能會 fail 嘅。點解咧？因為咧我架車佔晒左邊嘅線道，佔咗好多啊。咁所以呢個位其實就係第一個困難嘅位啦。咁我哋而家行呢一條。我哋而家行呢一條路咧，係我跟其他嘅考生行嘅，咁所以係真係存在嘅。咁然而又唔會個個一樣嘅。我自己考嗰時咧，係考咗接近9個字嘅。咁但係呢條路應該大概半個鐘多少少嘅啫。咁就冇啊，出到嚟一路直行啊。跟住考官好遠就會同你講，喺前面嗰個intersection 度轉右咁樣，佢哋會好早講嘅，佢哋唔會好問先講嘅。好啦，咁轉右，留意呢位行人，佢過緊嚟，你要讓佢。好啦，佢行完啦，我行啦。跟住我嗰日跟嘅幾位考生咧，佢都喺前面呢度開始就需要泊車噶啦。咁我哋而家後邊有車啊，我哋照打右燈。因為我哋後邊有車啊，讓佢行咗先。如果正常而言，我哋打咗右燈，佢嗌你泊喺邊個位度。譬如佢後邊個位啊，我哋就同佢平排停，身後望下四周，轉好你個軚，泊翻直，正常泊車一樣，泊幾多手都冇問題嘅。最緊要係泊好，同埋你又要周圍望咯喎。
嗱，拍好咗，你同我講拍好咗啦，轉翻做 P 波，攞翻個數值，咁樣就係第一部分完成啦。咁但係大家要留意，你喺膊裏邊嗰邊嗰一個碌係不能夠超過50mm 嘅。50 cm， 係不能夠超過50 cm。你呢間係咪算好拍？你可以望，你可以開望。我睇到啊，好近咯。係啦，咁但係其實就近就係可以嘅。OK。但係千祈唔好掂膊，一掂膊就 fail 嘅。咁如果喺泊車嘅途中，我掂到膊咧 ？fail 嘅。OK。係啦 ，fail 嘅。OK。係啦，咁所以就要小心，逐步褪。同埋都係一個要練習、要熟習咧。大家咧，如果有後波鏡頭咧，真係落車睇一睇咁嘅情況下，係唔係真係好近或者會掂會成嘅？咁其實嗰個係部車唔同嘅，大家要熟習自己部車先可以做得到嘅。咁好啦，跟住佢就會同你講，你拍完㗎啦，跟住繼續行啦。咁但係呢個時候千祈唔好入 D 波，D 波先。點解咧？因為佢唔會想架車喐，你亦都唔好扭軚先。你係需要望晒，打咗燈，望得超級清楚啦，做晒準備工作啦，你先好開始入 D 波，再加轉你嘅軚盤先至出去。呢一啲係有既定程序嘅。當然啦，你話你個考官鬆嘅，咁你好彩啦。但係呢啲係既定程序嚟嘅。咁我哋繼續行啦。剛才正話嗰度係一個披環嘅路段，所以我哋唔可以超過30嘅 ，OK？ 好啦，呢度就完咗個披關鬆啦，駛翻嚟有停牌，咁當然啦就要停3秒。有兩種說法，有一個係話係要停牌嗰一個位停，但係因為呢度咧，大家見到其實停牌好前，嗰個路膊其實好出嘅，咁所以其實可以喺路膊之前停。好啦，冇啦，右左出得去，可以轉啦。我自己考試嗰時全程都捽豬腸嘅，雖然我知道有人話唔需要，但係我都係捽晒嘅，穩陣起見嘅啫。呢度冇嘢嘅，繼續行。前邊有停牌，咁我就要停咯。咁大家要留意呢個係 4-way 嘅停牌，咩意思呢？先停、先等、先行。你第一個喺度嘅，你就可以第一個行；你第二個喺度，第二個先好行。咁而家所以我係行得嘅。死車咧，我自己冇 keep 住打左燈行嘅。香港考試係需要嘅，但係呢度係唔需要嘅。OK， 咁但係呢啲位我都會打一打，望一望，盡量啦，大動作啲啦。跟住前邊係轉左嘅，咁我哋打定左燈，有對面車嚟嘅，讓佢行咗先，清清楚楚啦，自己先好行。左位要轉翻左線，咁所以而家入嚟係左線嘅。咁但係理論上呢度最好轉翻做右線，因為呢度左邊係快線。但係你正話個彎轉入嚟一定要係左線喎，因為近你自己啊嘛。所以之後先再轉線嘅。咁我話一直慢慢流落去啦。我自己考嗰時呢度係直行嘅，但係我記錄落嚟其他考生嘅呢度係轉右嘅，咁所以我哋又轉右啦。都係右線轉右，入到嚟先好打左燈，望鏡擰頭，誇張啲左線，跟住直行。
都係望清楚對面冇車過嚟，你就可以轉㗎啦。轉左入翻左線，跟住拍右線，望右鏡，大大力揈個頭。正常路段不能夠超過50。黃燈理論上，如果係唔足夠嘅時間，你就好停啦。但係我正話就過咗啊，示範俾大家睇啫。呢個都係錯誤嘅示範嚟嘅。我會選擇勸喻大家穩陣啲咯。OK。好，轉右打右燈，拍右線。呢度以下都係轉右嘅，所以亦都係打右燈。呢度有個讓位嘅，咁主要係左邊會有車嚟㗎，咁所以就放埋腳步，企冇車安全上去啦。下一個路口就會上高速公路㗎啦。咁因為5號牌5號full license 咧，佢係一定要考你上公路嘅，咁所以會有一小段上公路嘅。牌講70，所以一路 keep 住70啊。跟住正式上到公路嗰時咧，個限速係去到100嘅，咁所以你點都要踩高啲噶啦。Merge 嘅又係望鏡，扭大力啲個頭。考試路咧，個高速公路咧，呢度就完㗎啦。係啊，所以要盡快提速嘅，即係你唔可以喺裏邊行60咁樣㗎，咁啊出去㗎啦。好短㗎咋，因為每次上一上嘅就真係佢係唔會俾你行得勁慢咁樣咯。咁你 exceed 50，所以我哋都盡量減速啦要。望到明知冇都要望嘅，記住。呢度亦都係讓嘅，所以大家要望啦。如果多車嘅話，就要停低啦。誇張啲都唔緊要㗎，安全啊嘛。呢度咧有機會嘅話咧，先轉過嚟左邊線，因為下一個路口會係轉左嘅。然而考得呢條似乎都必然喺呢個路口度轉左嘅。
咁比較長嘅停頓咧，我考試唔建議大家轉 N 波嘅。你使用就梗係好啦，咁考試其實就冇必要話一定要咁做嘅，咁所以就唔好啦。你嘅手都係唔好離開個軚盤。綠色箭嘴閃，大家可以任過轉左。我哋會喺下一個路口轉左，打燈。嗱，綠色箭嘴冇閃，即係對面如果有直行嘅車嚟嘅話，佢係優先嘅。咁而家冇啦，轉左。都轉翻入右線，因為左線係快線。其實咧頭半 part 咧大概咧就完㗎啦，跟住就會進入啲好細嘅路段 ，which is 就會見到好多停牌同好多行人啊或者披關鬆啊嗰類嘢。咁到咁上去就嗌你，你喺前面路口轉右啦，唔係轉左啦，咁你又都要打定燈，望清楚，轉定線，我哋就會進入小路嘅區域啦。前面呢個路口啦，咁如果你咁啱，亦都係呢條考試線嘅話，就小心啦，因為其實一轉入嚟就已經係一個披掛路段，要30。考試嘅時候，如果你行到呢啲路段呢，係不能夠超過30之餘呢，你係唔可以太慢嘅，20都係唔得嘅。你一定要睇住自己嗰個標板，去到30就係30啦。咁咧喺呢啲位亦都可能有機會嗌你做一次停車嘅停車，佢就會同你講，假設而家係上緊坡嘅。喺上斜停車嘅時候呢，大家停好車之後呢，就要將軚盤轉晒向左邊，然後等架車自然流後，等右前方嘅轆棘到路肩之後，先至可以正式停車入 P 波拉手掣嘅。相反，如果係落緊斜坡而停車嘅話咧，你停完車之後就要將軚盤扭晒去右邊，亦都要慢流架車向前，等右前轆撞到膊先可以正式停車 P 波落手掣。咁啊，同嗰個 parking 係唔同嘅。Stop
同 park 係兩樣嘢嚟嘅。 OK。係啦，咁所以就會有啲咁嘅情況啦。咁佢通常喺啲橫街小巷先至會嗌你做呢個動作嘅，因為唔會阻到人啊嘛。係啦，咁樣亦都係啦。我鬆晒腳掣，我要行咯喎，我望清楚，大力，清楚楚，唔好擰軚住，搞掂晒啦，先好入科，先好打燈，先好擰軚，先好行。咁記住喎，仲係披關鬆嚟啊！停牌。嗱，冇路肩嘅，我就會停喺個牌前邊。嗰個係咪叫路肩？行人路嘅駁咧，至少3秒。如果你停咗3秒，覺得係好唔清楚嘅，先至好再趌個頭出去，再停3秒。個原因係，如果你停唔夠3秒咧，佢會當你係唔識睇停牌，跟住你就完蛋噶啦。好啦，冇繼續行。我自己嘅考官咧就提我，你唔需要理會啲人類嘅，你見佢喺度行嚟行去，佢唔係衝出嚟嘅話咧，就唔需要停低等佢哋噶啦。同香港唔同，香港嘅就要停低等佢完成咗件事先嘅。咁好啦，呢度繼續行啦。繼續係披關鬆，所以都係要30嘅。係，雖然佢個牌已經唔見咗，但係好啦，前面呢度轉右，見到有條行人壆啦，行人壆嘅前面就好停啦。心數1、2、3，可以出啦。繼續披關鬆，繼續30。跟住前面都係轉右嘅，打燈乜都望下，完咗披關鬆，呢度最好提速去到40，因為完咗你要話俾佢知，你知道完咗。前面轉右，打燈停牌，又係一樣停喺牌之前。原來我發覺我睇唔到喎，再褪前少少，再停，跟住好睇啲啦，停夠3秒，出得去啦。所以亦都要小心啊！我果然入到小區咧，係多咗好多嗰啲披關鬆啦，停牌啦，跟住之後仲有好多唔同嘅牌咯。其實加拿大嘅路牌，起碼 Calgary 嘅路牌，其實比香港嘅路牌係多好多。同埋會係你未慣初嚟報道，你係唔知佢擺喺邊啲位度。甚至乎紅綠燈，因為太高，你都未必會睇到㗎。係啊，所以就要，尤其是即係，我覺得嗰個心態又或者係嗰個警覺性係平時培養出嚟咯。即係如果你話我為考試去做呢啲咧，其實就冇乜意思嘅，因為真係有嗰個規例同有嗰個存在必要性㗎嘛。即係譬如披關鬆嗰啲，即係你淨係我考試我背咗條路啦，我唔建議嘅其實。同埋因為考官佢都會突然間叫你轉即係轉入去轉彎定轉去邊？冇錯，我自己考嗰條路就唔同呢條㗎。OK，因為其實整體成個考試路段啦，呢個可能會考嘅路段其實比香港係長3倍，好多㗎。係啊，因為特別我喺香港嘅時候，我係特登喺
港島區路啊、南區路考啦，嗰條係超短嘅簡單路段嚟嘅，對我嚟講，我覺得。綠燈我哋行得。一過到嚟已經再係一個披關鬆啦，咁我哋又要 keep 住30喺度行。千祈1 km 都唔好超。哇！呢個 N 松嘅啱啱係棵樹匿埋咗。係啦。可以上40，你記住一定要上40咯喎！你要話俾人知你見到嗰個完咗嘅牌㗎，咁樣。好，咁呢度轉左嘅，佢停先，所以佢行先，跟住我停先，所以係我行先啦。民居啦，我哋繼續 keep 住可以40，唔好太慢啦。慢係絕對會肥你㗎。好，前邊牌轉右，仍然係呢一種 four-way 嘅 stop 牌啊，先停先行。咁你見到個人喎，佢哋係咪想過咧？真係過嘅。隻狗狗唔想過㗎，佢坐低咗。咁記住啦，考試嗰時千祈唔好同啲途人示意你過先，因為你嘅手會離開個軚盤 fail 㗎啦。所以你如果好唔確定嘅話，我勸喻大家停到去行為止，或者我唔知啊，你趁考官見唔到打個眼色咯，可以嘅，但係隻手千祈唔好離開軚盤。小社區可以40，冇停牌唔需要讓啊！呢度轉右，停牌嚟嘅，所以抽翻埋嚟先，因為要攞翻條中線。因為你望到左右有車唔好行。佢行咗啦 ，OK， 再確認一次行得。入到嚟呢度，右邊係單車徑，你唔好踩上去。你會見到好明顯嘅，嗰度有個位係單車徑咁樣嘅。呢度嘅迴旋處咧，我冇見過有人打燈㗎嚇，咁所以亦都唔需要理會啦。出嗰時打返個正確嘅燈就可以啦。披關鬆30，可能大家會見到披關鬆或者school鬆有個時限喺度嘅喎，係你真係落到場揸車，第日你考成牌就可以睇下時間，但係而家因為你係考試嘅時間基本上都覆蓋咗佢嗰個需要根據佢嘅速度嗰個時間嘅，咁所以咧考試可以見到就收噶啦，一定係噶啦。4-way嘅 stop 牌，好，3秒行得未完㗎，仲係30㗎，所以好小心啊要好記住自己頭先係做緊啲乜。冇錯。而講緊呢個披關鬆都好長。好長㗎。係。
因為佢考試一定會涉及呢一啲民居嘅路線，所以大家唔好心存僥倖，一定會考你㗎啦。可以快啲啦。跟住前邊係轉右嘅，我哋要去到最尾嗰節先叉落去人哋條線度嘅，因為右邊嗰條仲係單車徑嚟㗎。好啦，呢度有個機會同大家講，加拿大可以紅燈轉右嘅，你要望清楚出邊嘅車同埋右前方嘅行人。如果係 clear 咗嘅話咧，你可以轉右啦。亦都係一個香港人絕對唔會慣，你唔好同我講你慣，你一定係冇做過喺香港，係不能夠咁做噶嘛喺香港。所以就呢一樣嘢係要大家自己去實踐嗰時熟習嘅。但係考試就一定要記住啦。如果紅燈你冇轉右，我聽講有人講過咁係會 fail 嘅，你阻住咗啊嘛。因為其實嗰條路你行得噶嘛，你冇行到啊嘛。左邊白實色線係不能夠轉線嘅，所以點塞你都要塞噶啦。普通路段最多都係50㗎咋，咁所以就住你啦。過咗正話條大馬路到咁上下咧，可以轉左線，因為再多幾個路口之後咧，考官就叫你轉左線㗎啦。而家我哋就回程㗎啦，其實。得啦。咁通常咧就係前面呢個路口就會叫你轉左噶啦。咁就同香港普通轉左一樣嘅啫。都係睇清楚條路行得，咁樣就可以轉入去。左邊呢位婆婆佢個位停得唔好啊，所以就會少少左啦。佢拍正係，因為佢想轉左啊，其實佢條線係啱嘅，但係佢可以入多少少啦，冇乜所謂啦。因為其實我成日話，考試背書冇用，你係要因應嗰個路況而作出一個適當調整噶嘛。咁所以就係我建議大家行多幾轉啦，揸多啲車啦。喺呢個如果你係7號牌嘅話，喺5號牌嘅朋友仔陪同之下就揸多幾次啦。嗱，呢啲情況你見唔見到個停牌啊？你見唔到噶，但係你有停牌啊。所以咧有講到話點解跑筆試嗰時成日話你需要預計10至15秒之後會發生嘅嘢。你即係你望遠啲。
呢度就會遇到你考試最後一個停牌啦，都係細落少少就好停啦，喺條人行人路嗰度，1、2、3有車唔行得，都仲係有車唔行得，應該冇人，我哋就可以行。跟住之後直接就可以入翻去市場。之後就跑車啦。我自己穩陣起見都係會用投入啦。雖然有朋友仔同我講過就未必一定投入啦。咁我嗰次咧考官有指定我要停邊個位嘅。咁呢個都係運之國，就未必會同大家相同噶啦。咁就完成咗啦，正正實實入翻 P 波，咁就完咗啦。咁係咯。咁除此之外，其實有啲小技巧提大家嘅。而家咧新嘅車咧，好多時咧都會有嗰個過線嘅警告系統嘅。咁我其實咧會選擇熄咗佢嘅。我唔係話佢想唔想提我，只不過係唔想佢突然間響咧，你會影響咗個考試嘅心態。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熄咗佢。乘客位啦，乘客位咧，我絕對唔建議有咁多雜物喺度嘅，因為可能你唔覺意轉個彎急咗少少嘅時候，線到周圍都係咧，你又會煩住咗你，變咗打亂咗你考試嘅節奏。咁咧，同埋考試之前咧，大家可以做少少準備功夫啦。車 cam 一定唔可以着㗎，所以我嗰時考咧就已經暗恰咗等佢上車。咁所以係不能夠着嘅。最後希望呢條片對大家考路試有幫助啦，亦都預祝大家一 take pass 啊！中意呢條片嘅話，希望你哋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更加可以請我哋飲杯咖啡添。我哋下集見，拜拜。